喂，阿李，點解我台面多咗沓散紙嘅？邊個㗎？虎華哥，你呢個問題表面上係一個涉及到錢嘅歸屬嘅簡單問題，但係實際上佢涉及到咗物理空間、行為組織學同埋人際關係嘅複雜模型。吓？嗱，虎華哥，我哋首先要定義咩係你張台。根據量子力學嚟講嘅話咧，呢張台並唔會絕對靜止嘅喎，佢會跟隨住地球嘅自轉不斷咁樣移動。咁所以話咧，剛才嘅你張台並唔係而家嘅你張台啦。即係點啊？即係話呢沓錢係一個特定嘅時空坐標，你見到佢嘅時候，你只係擁有佢嗰一刻嘅觀察權，但係你並冇擁有佢嘅跨時空主權。簡單嚟講，即係話你只係一個目擊者。咁我係目擊者，咁啲錢係邊個㗎？嗱，咁你要講翻我哋嘅工作室組織架構方面啦。根據我哋嘅茶水間不成文共識嚟講嘅話，所有嘅無主之物都會首先進入一個量子疊加態，佢既屬於所有人，又唔屬於任何人㗎噃。邊個得閒同你講共識啊？講人話啊嘛。要打破呢個疊加態呢，我哋需要一個觀察者，跟住再進行一套特定嘅儀式。呢套儀式我稱之為資源再分配嘅終極確認流程。點樣確認法啊？嗱，好簡單嘅啫。你首先填呢份疑似無主現金流申報表一式3份，然之後拎去街口嗰度揾達快遞嗰度揾嗰個店主簽名，證明你係一個誠實嘅目擊者。然之後將呢份一份附表釘喺公司欄公告48小時啊，作為公示。如果冇人反對啊，48小時之後呢沓錢先至脫離呢個疊加態，正式成為你台面坐標嘅固定資產。我就係想知道呢沓錢係咪我今朝去飲茶攞嘅錢？你同我講咁多做乜？係咁樣㗎，虎華哥，要將啲簡單嘅問題複雜化，咁樣先至顯得我哋有權㗎嘛。哦，即係我而家想攞翻筆錢啊，要過你呢一關，仲要俾你玩一輪先啊？唔好意思啊，虎華哥，根據我哋啱啱新宣佈嘅茶水間共識，木瓜哥佢話啱啱經過，話早上係佢跌嘅錢，咁咧我就做咗即時嘅口頭審批，物歸原主啦。木瓜哥話好多謝你，仲要請你飲茶噃啊！